李文山又嚟啦。你好，李文山，係 keep 住呢個笑容，輕輕鬆鬆去面對，睇下究竟個對手係邊一位啦。係。係。古卓文對李文山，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寶儀姐姐。呢個係咩局嚟㗎？唔知啊。係咯。可能係一個陷阱嚟嘅。誒，自己踢自己要唱嘅歌嘅。係啊。可能係一個陷阱嚟㗎。所以我唔使講，交俾古卓文講。古卓文自己講。我而家唱嘅係愛情陷阱。但係我希望大家配合我唱得 high 時，你哋又 high， 你哋 high 時我又 high，好唔好啊？李文山唔好試俾佢。你唱嘅係咩歌？我唱嘅《暴風女神 Lorelei》。你想唱人哋支持你？如果你想人支持你嘅話，你嗌完之後到佢哋嗌啦。係。好 ，keep 住呢個感覺，先交俾古卓文。愛情陷阱。走出嚟就咁啊，冇乜鬼啦咁，但係真係好鬼好睇，尤其是古卓文佢啊，哇望住嗰啲姐姐，我墮入情網，你卻在網外看，哇嗰下真係唔少姐姐迷倒晒，阿 Lorelei 令到嗰啲男仔個個全部舉晒牌，但係我啲評判都咁靜嘅咧，係咪睇法唔同咧嚇？周國峰，
唔係啊，我已經爭住講㗎啦。嗱，我覺得咧呢一組如果我形容嘅話咧，用嗰啲咩足球賽事嘅話咧，係死亡之組咯。咁今日咧，我覺得兩位參賽者咧係都好值得我哋高興嘅。第一我首先想講咧，古卓文先喺星光3裏邊咧，我係從來未試過俾一個咁高嘅分數嘅。多謝周 Sir。陣間你睇到㗎啦。我覺得古卓文咧今日雖然佢仲有少少嘅尾音同埋高音咧爭啲，但係以你喺咁大壓力之下要去唱呢一首歌詞密度咁高嘅歌曲咧，我覺得呢一個分數咧係完全值得㗎，恭喜你啊！多謝周 Sir。另外咯，李文山今日我覺得咧輸咧係因為你嘅對手太強。今日我俾你嘅分數亦都係咧有史以嚟喺你嘅分數當中咧，我俾你嘅分數係最高嘅。叻女。嗱，我第一樣嘢我好想讚咧，李文山上嗰兩集咧，其實佢係有啲失準嘅。當李文山咧一開始成首歌嘅時候，佢有一種好凌厲嘅眼神咧，嗰種嘅眼神咧係令到我覺得呢一個小妹妹真係好厲害。喺咁冇信心之下，佢竟然可以咧處理一首咧咁高難度嘅歌曲咧，可以處理得咁好。唯一呢一首歌有少少挑剔嘅地方咧，唔好意思啊，一路喺度講，一路你喺度喊，就係你嘅低音。如果呢一首歌你嘅低音咧係處理得好啲嘅話，其實你嘅分數咧，我會夾硬係會同古卓文咧係同分嘅。好，阿媽。今日古卓文同埋李文山，我反而李文山係多1分。我解釋俾你聽點解？因為佢明白到唱快歌嘅時候，佢擺 pose 係緊要過唱歌。但係阿古卓文因為佢冇壓力嘛，其實古卓文今日係響度 enjoy 緊，佢係咁喺度跳，係咁喺度跳咧，變咗因為佢唔係有比賽嗰個心情啊。嗱，呢樣嘢咧，比賽嘅同唔比賽真係好緊要嘅。李文山係啱嘅。我比賽緊，我一定要夠氣唱埋佢落去，我唔可以嗨到癲咗冇氣啊！所以佢擺 pose 愛嚟再，因為佢都成日跳舞噶嘛，佢今日擺 pose 多嘅跳舞係啱嘅。阿古卓文因為後邊嗰度咧，佢已經嗨咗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但係兩個都係一個非常之好睇嘅，真係非常之好睇。佢兩個都係舞台嘅呢個。多謝阿媽。好，睇一睇分數。呢個分數有緊張。一陣間又話嗰個多啲啊，呢個少啲咁樣，睇出嚟啊最好噶啦。兩個都係69。哎呀！古卓文69.8贏咗李文山嘅69分嘅。但係其實周博賢係兩位都偏低嘅喎。可能佢本身唔係好中意聽快歌啦。唔係，我覺得兩個㗎喺嗰個發揮上有唔同嘅，對我嚟講有唔同嘅致命傷唔好嘅地方啦，係啦。古卓文佢又太冇包袱啦，太放，咁變咗其實佢係做嗰個氣氛係做得好好，係好好玩嘅。但係 from 一個唱歌嘅角度去聽咧，佢就似乎真係太過放咧，冇乜點樣照顧做出嚟嗰個聲個通。咁反而李文山咧，佢就反而太過照顧唱歌，咁有啲位咧係頂住咁樣，啲高音咧，咁變咗嗰個高音發揮又係唔好咯。咁變咗嗰度，我覺得係有少少好似要嗌，咁我聽得有少少辛苦，因為成首歌好多地方都係嗰啲高音徘徊。唔該晒。咁就嚇識路啦嚇，帶你路啦嚇。